搶錢啊！搶錢啊！搶錢啊！唉，真係搶錢啊！大嬸做乜嘢啊？搶晒我啲錢啊！你又似你，真係無法無天啊！大嬸，你喺度等我同你搶翻嚟啊！哎，攞翻啲錢嚟！你係咩人啊？咁樣同我講嘢？攞翻啲錢嚟！攞翻嚟啊！你哋有手有腳，乜嘢唔好做，要加入咩幫會啊？做埋啲欺凌弱小嘅衰嘢係嘛？話俾你聽啊，因住你啊！如果下次俾我見到你哋，就打甩你嘅門牙！做咩？跪喺度，扭住耳仔！你嘅錢啊！多謝啊！嚟攞去啊！攞啲錢去揾個好大夫啦！哦。你坐呢班火車㗎？係啊，大娘，對唔住啊，你上唔到車添。唔緊要，唔坐火車可以坐其他車啊！誒，請問呢度離開上海仲有幾遠啊？